嗨，好耐冇拍片啦。點解無端端想拍片呢？就係因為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一直以嚟都好掛住澳洲獨有嘅飲食。係啦，咁其實我嚟韓國之前係喺澳洲留咗9年㗎。咁我初嚟到學澳洲嘅時候呢，我當時係為咗入鄉隨俗，係專登去試好多澳洲獨有嘅飲食文化啦。所以其實我而家離開咗之後，我都喺香港或者喺韓國都揾唔返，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好美好嘅回憶，同埋好想同大家分享下。所以今次我係想同大家介紹一下5樣我一直都好掛住或者想推薦俾大家試下嘅澳洲獨有美食。第一樣就係叫做 Pavlova， 中文名叫做巴夫洛娃蛋糕。咁佢其實主要成分係蛋白啊、蔗糖啊，咁所以佢係好輕身嘅。咁然之後上面係會鋪住啲 cream 啊，再加啲奇異果啊、士多啤梨啊、梅啊等等啦。咁佢係一個澳洲人都幾經常食嘅甜品嚟嘅。呢個 Pavlova 其實一般都可以喺一啲澳洲嘅超市度揾到啦 ，Woolworths 啊、Coles 啊咁。所以如果大家要揾啊試下都係唔難咯。第二樣就係 meat pie 肉餡餅啦。呢樣嘢我諗應該都係只要係澳洲或者新西蘭高中讀過書嘅同學咧，應該都會試過嘅，好常見嘅點心嚟嘅。佢嘅餡其實都好，即係冇話點特別㗎，多數都係豬肉啊、牛肉、雞肉。佢偶然有啲派係上面係鋪住啲薯蓉嘅，咁都幾有特色嘅。係啊，跟住如果真係想試嘅話，普通嘅便利店可以揾到啦。咁我記得我喺 Brisbane 讀過書咧，佢有個連鎖店叫做 Pie Face。咁顧名思義就係佢派上面有唔同嘅表情。第三樣就係我成年之後先至會飲嘅飲品啦，叫做 Phoebe Beer。全名叫做 Victoria Bitter Beer。咁顧名思義就係一個來自於維多利亞省嘅苦澀乾身嘅啤酒，係啦。咁佢雖然好苦澀乾身，但係佢飲落去個麥味好重，同埋會回甘，所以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咯。如果嚟澳洲旅行啊，或者喺澳洲留學嘅同學仔都可以考慮試下。不過佢係要成至可以飲得，因為佢係一個啤酒嚟嘅。第四樣就係我相信只要嚟過澳洲旅行嘅都會知嘅，就叫做 Macadamia nut。中文名叫做澳大利亞堅果，又叫做夏威夷堅果，但係詳細嘅 history 我又唔係好清楚。但係我好肯定一件事就係澳洲土著居民係視呢個澳大利亞堅果為一個好重要嘅食糧啦。咁點解呢？因為佢含有好脂肪、纖維同埋抗氧原，所以其實佢嘅營養成分係好高。咁頭先你啱啱講咗啦，佢係一個好嘅脂肪源咧，咁佢熱量係比較高，所以只要食適量就好啦。最後一樣咧，就係我真係好耐冇食，就算我喺即係自從冇同 homestay 一齊住，我就已經冇再食嘅嘢啦，就叫做 fairy bread。中文名我就咁譯咧，就叫做仙子麵包。係啦，咁佢係咩嚟呢？佢係一塊白麵包，上面搽住啲 margarine 啦，咁然之後再有啲 sprinkle 嘅白砂糖，即係一啲七彩顏色嘅白砂糖鋪喺上面嘅。咁佢係一個好常見小朋友會食嘅嘢。咁佢哋多數有啲生日會啊，唔同嗰啲節日慶祝嘅時候就會出現嘅嘢咯。但係佢係一個係好有特色嘅澳洲食品咯。其實要數澳洲獨有飲食嘅嘢，其實真係唔止5樣。咁我只係分享下有5樣我比較掛住同埋中意嘅嘢。咁唔中意嘅都係有嘅，例如可能 kangaroo meat 啦，即係袋鼠肉啊、鱷魚肉啊、Vegemite 啊，呢啲都係一啲好有澳洲特色嘅食物嚟嘅。但係我冇專登去提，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外國人或者一啲外來嘅人係需要一啲時間，或者即係甚至係食咗一次就好啦咁樣咯，所以就冇專登去同大家講咯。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去試下，因為真係好有當地特色文化咯。以上呢幾樣就係我比較中意同掛住嘅澳洲獨有飲食，係啦，希望你哋會去考慮下試下，或者會中意佢哋啦。